speaking 其實係一場乜嘢概念嘅遊戲嚟嘅呢？其實你喺 speaking 考試係一個演員，對白方面你知㗎啦嘛，大概知道㗎啦，咁得啦，我會一路喺呢邊暗中提點你嘅。8分鐘嘅 group discussion 加1分鐘嘅 individual response 入邊，你要做一場戲扮3樣嘢，說服 marker 俾高分你。第一，我英文 speaking 好好嘅；第二，好中意同人討論嘅；第三樣，我好有禮貌，係一個 gentleman 或者一個 lady 嚟嘅。當中涉及其實有好多嘅技巧嘅，其中一個就係呢個 discussion 其實係一個 formal discussion， 而唔係一個 casual chatting 嚟嘅，所以你用字同態度就唔可以咁 casual 啦。抌咗甜唔通佢，要用一啲 formal 嘅字。正所謂臨時演員都係演員啊！一日未嗌卡都要演埋落去啊，要有專業精神啊！9分鐘嘅戲雖然唔長，但係如果你唔識做好呢場戲呢，可以放心，由我做你嘅導演。嚟緊2月中到3月中，我哋嘅 speaking practice class 呢，我會一步一步教同學仔點樣做好呢場戲。Nice。我係邊個？我係你嘅導演 E.T. Wong， 你嘅 English teacher， 即刻 PM 查詢啦！